同學們早晨啦！我將會同大家分享西西呢一位嘅香港作家。佢最擅長寫嘅咧係小説，小説係承載住佢對周圍人同埋事嘅種種思考。喺我整個中學階段同埋大學頭幾年，仲未有文學方面嘅啟蒙嘅時候，對香港文學嘅認識幾乎係零。後來揀咗文學創作呢一科，導師提到想創作就必須累積生活嘅厚度。咁其實乜嘢係生活嘅厚度呢？西西嘅作品富有想像力咁代入小説裏邊唔同嘅角色去對話，呢種想像力佢仍然係要取材於佢自己嘅見聞同埋閱讀。我想同大家去介紹咧《母語》同埋《看小説》呢兩本書，佢代表住我對累積生活厚度呢件事嘅認識。《母語》係西西嘅一篇短篇小説集，我以前同學生一齊讀過其中南蠻嘅呢一篇。而南蠻係故事主角自己喺香港沙田嘅屋企裏邊所飼養嘅一隻羊駝。喺我哋嘅認識裏邊，有人會飼養貓貓、狗狗或者魚或者倉鼠，但係唔會估到本身喺動物園或者遠在南美洲嘅嗰啲羊駝，竟然會可以成為一個香港退休人士嘅飼養對象㗎。羊駝同其他動物一樣唔識講嘢，但係卻同其他動物一樣咧，都係會同人去建立關係嘅。故事裏邊咧冇乜直接去講羊駝南蠻嘅一舉一動，但係卻改寫咗西西自己嘅經歷，去藉住南蠻討論到從南美移居到香港之後點樣揾唔到貢獻社群嘅動力。看小説咧係西西嘅一本閱讀筆記嚟嘅，內容透過佢睇一啲南美同埋歐洲作家嘅翻譯小説，表達出身處異地嘅作家點樣俾佢帶嚟創作嘅種種靈感，但係更加重要係讓平凡嘅讀者好似我明白到西西嘅精神。小説貴於創新，西西教我哋喺有限嘅閱讀經驗裏邊，嘗試去辨識優秀嘅作品去睇。看小説咧，其實同南蠻相差差唔多30年先至去出版，但係裏邊就重提住西西一生所關注嘅議題，就好似動物或者係身份認同呢一啲嘢啦。喺網絡小説泛濫嘅日子裏邊，西西為我哋帶嚟嘅並唔係言辭嘅鞭撻，而係拓寬我哋嘅想像同埋視野。佢筆下咧係冇絢麗嘅詞組，亦都冇虛偽嘅寫實，只有對生活嘅真相無盡嘅探求。其實學校裏邊咧仲有好多其他西西嘅著作，包括咧有詩或者散文嗰啲。歡迎各位嚟臨去借閱啦〜